頭先 Lorraine 咧就介紹咗我其實會同大家咧就講呢個長者健康飲食安心系列咧，就係4次嘅講座。咁今日就係第1次。咁今日嘅講座咧就叫做精明選購，家人安心。咁希望大家咧聽完講座咧會有少少得着。咁因為時間咧好有限啦，所以咧我就會而家立即開始啦。咁今日同大家提嘅題目咧就係點樣去選購一啲基本嘅食材。咁本來開門7件事咧就係柴米油鹽醬醋茶。咁我今日同大家講咧就冇講柴同埋冇講茶，就改咗啦，就係米油醬醋鹽糖。咁我估呢啲都係大家華裔嘅長者啦，或者我哋一般都常用噶啦，廚房必備。咁所以健康飲食咧一定係從廚房嗰度開始啦。咁所以呢啲一啲調味料咧，如果調和得好咧，就可以有美味嘅健康食材。咁大家都因為經常用啦，所以我相信咧大家係會了解到。咁最重要當然啦，好多人問話呢啲咁基本嘅嘢，可能好多人都知，咁有啲咩好講咧咁我就想同大家睇下啦，就係話你揀呢個食材嘅時候咧，你有冇留意佢嘅品質係乜嘢咧？究竟佢係咪天然製造啊，還是係一啲合成嘅咧？你有冇留意到個標籤，佢有冇一啲所謂添加劑咧？咁好，咁咧我哋首先講米先啦。咁因為今日咧我就會一路講到大概中間時段咧，我就會停一停，就俾大家問問題。咁因為係第1次啦，咁如果有啲咩嘅問題，你哋可以頭先係利用翻嗰個聊天室同大家即係提問。咁因為我對住個熒光幕咧就講呢啲內容啦，所以就或者其他工作人員會幫手提一提。如果大家有問題咧，就請等稍後我哋會再溝通。咁好啦，米咁大家華人尤其是亞洲嘅人咧，最多就食米啦。咁大家都知道米啦，其實係最早係嚟自中國。咁有人講話由6000年前到9000年前咁耐嘅，所以係屬於一種古老嘅主食嚟嘅。咁其實非洲都有種植米，咁但係咧大概有1半人口咧都係食米為主嘅。咁點解要食米咧？好多人都諗，咦？我好怕肥啊，我唔想食咁多米啊，因為佢有呢個碳水化合物，好多卡路里。但係倒翻轉有冇諗過咧？其實米咧係一個好好嘅蛋白質來源。佢大概雖然佢唔係一個完整嘅蛋白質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冇一個所有嘅必需氨基酸喺裏邊，所以一定要配合一啲餸啊或者豆啊肉類啊嚟食，咁先能夠即係成為一個完整嘅蛋白質。咁而佢最重要咧就係一個好高嘅維生素 B 群，咁對我哋個腦部健康咧係有幫助嘅。咁所以咧食米嘅時候咧，除咗你係所謂擔心佢嗰個碳水化合物咧，咁我哋就其實有啲方法可以去選擇嘅時候咧，就可以減低而係去選擇較好嘅米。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咧最常見好多種米嘅品種。第一就係一個所謂意大利嘅短粒米，咁呢一個米咧就係叫 Arborio 啦，英文名。咁如果你去意大利餐廳食一啲叫做 risotto 啦，咁就係呢一種米啦，咁就比較黏性嘅，咁同埋咧因為佢用芝士做啦，所以比較流，即係我講出邊嘅餐廳，如果自己煮咧都可以令到佢清淡少少都得嘅。咁第2種米咧就係呢個叫做印度香米。點解我會提呢一啲米咧？其實有佢嘅特性啊。咁英文名叫 Basmati rice， 佢都有糙米，亦有係白色嘅印度香米。咁而佢咧，如果大家係關心所謂碳水化合物，即係澱粉質咧，呢個印度香米咧係最少嘅，因為咧佢煮起上嚟咧係一粒粒散開嘅。咁你見到右手邊嘅圖畫第2幅咧就係嗰種米啦。咁好多中東嘅鋪頭啦、印度鋪啦，佢哋通常都係食呢一隻米。我自己都比較喜歡即係轉下口味咧，都會中意呢隻 Basmati rice 印度香米。咁第3隻咧就大家都會好熟悉噶啦，因為好季節性或者係新年啦，或者係呢個端午節咧，大家都會食糯米。我哋或者平時去飲茶嘅時候都有食糯米雞，咁就係呢個，所以大家都熟悉。咁當然啦，佢個黏性，所以佢個澱粉質就比較高。
咁第四種咧就大家都屋企都會有㗎啦，一種叫做茉莉香米，咁就係我哋講嘅白米。咁而佢都係好多人會選擇。其實而家世界上最大部分人食緊嘅都係白米。咁但除此之外咧，我自己咧通常就少食白米啦，我最多咧就係食會溝呢個紅米啦、黑米啦同埋野米。咁紅米咧就係嚟自呢個喜馬拉雅山嘅地方嘅，咁佢有少少好似堅果咁嘅味道，好有口感咯。而黑米咧就係多啲，又係會變成紫色嘅煮嗰陣時，咁咧就有少少偏甜同埋有啲黏性嘅。咁最後咧想介紹就係野米。咁野米咧其實係唔屬於米嘅一種，咁佢係一種草種，但係因為佢係我哋北美洲出產嘅原產地嘅北美洲，所以我自己同埋佢會比較硬啲，所以一定要浸啦。咁呢一個米嘅配搭咧，咁一定係少量就配，譬如我哋嘅白米，咁會係更加有營養。好啦，咁介紹咗嗰啲常見嘅米嘅品種啦，咁我哋都知道啦，米啦其實就係有兩種方法去了解佢啦。第一就係你睇左手邊啦，咁如果我哋食一個所謂全穀米咧，就連埋個殼嘅咧，即係除咗個殼 ，sorry， 除咗個殼，咁我哋叫做糙米好多人就係叫做 brown rice， 咁呢個營養價值係最高嘅。咁點解咧？因為佢係除咗外層好硬嗰個殼係拎走之外咧，所有嘅營養價值都留翻低。咁營養價值當然係包括頭先講嘅 B 集啦、B 群啦，同埋一啲微量元素。咁所以佢係亦因為糙米咧都有含有降低膽固醇元素同埋好多纖維、好多米糠，咁所以係比較有益嘅米啦。咁相反嚟講，白米咧就係最精製嘅米，就係乜嘢都拎走啦。咁咧就係有米糠又拎走，佢裏邊嘅漿杯又拎走，所以咧係冇乜營養價值嘅。咁如果你見到呢個 whole grain，係啦，係 whole grain 呢個字眼咧，你見到下邊有個嗰個包裝咧，就係話 whole grain 就係100%whole grain， 就係話全穀。咁咧就係等於佢係非常之有營養嘅嘢。咁有時咧佢寫係 whole wheat 都唔等於係 whole grain。咁所以如果買包裝嘅時候，我哋特別留意咧，佢如果寫住 whole grain 咧，即係全穀咧，100%全穀咧，咁呢一個營養價值就更高噶啦。咁右手邊我哋睇咧，就係好多時你揀米嘅時候，啲人喜歡短穀，咁個澱粉質嘅含量咧就會高少少。咁如果係長穀，澱粉含量就會少啲。咁所以頭先講 Basmati rice 咧，點解嗰個澱粉質含量係比較細，就咁嘅原因。咁中粒就係當然介乎兩者之間。好啦，咁你就話咁米講到呢度，咁其實咧我有兩個問題想大家提一提嘅，就係儲存米嘅方法。咁好多人咧買咗米翻嚟咧，一般就係擺一啲比較豐厚嘅罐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喜歡食糙米，你要留意啦，因為糙米本身好容易，其實糙米會製造一個叫 brown rice BRAN 啦，就 rice brown 即係米糠油，所以咧其實糙米係會好容易會產生油，會變異嘅。如果你冇好好保存，咁所以有專家建議咧儲存糙米嘅方法咧就係要擺喺雪櫃嘅，尤其是你過咗頭嗰2-3個月。咁如果你係用白米就唔需要啦，咁只有乾爽密封嘅嘢就可以啦。咁而第二樣呢一個咧就可能因為我都做一個一路搜集資料嘅時候咧，就發現有一個報告就係講關於呢個大米裏邊咧一個問題啦，就係咧原來大米裏邊嘅砷就係簡稱就係叫砒霜，咁咧就會係喺裏邊有含有。咁呢個調查報告啲詳細嘅資料咧，我喺嗰個參考資料裏邊有提到嘅。咁呢一個報告裏邊講到咧，就係話糙米比同類嘅白米咧，平均含有80%以上嘅無機砷，因為砷咧就喺泥土同埋好容易喺呢個因為水種稻米嘅時候咧，都會喺佢個外殼裏邊停留，咁所以咧就有機會有呢一個
產生殘留喺呢個大米裏邊。咁大家聽到咗啊？咁但係其實咧就唔使驚嘅，因為有一個方法可以去處理嘅。咁研究大米同埋大米產品已經有10年以上嘅一個英國教授咧，叫做 Andy McHugh 啦。咁佢咧就有幾個分析出咗嚟，就係話糙米比白米其實係含有咁多砷嘅原因，因為佢有殼好容易即係接觸到，咁或者停留咗喺佢個殼即係嗰度，咁所以咧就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咁同埋好多人而家興食有機啦，但係喺有機種植對大米嚟講咧，對於砷嘅含量咧冇任何影響嘅。咁但係印度香米咧喺砷嘅含量之中咧係咁多種米裏邊最低嘅。咁如果啲製成品譬如米餅啊、泡米花啦呢啲咁樣嘅產品咧，裏邊其實砷嘅含量係高過米飯嘅。咁尤其是米漿啦，即係一啲所謂 rice milk 嘅砷嘅含量咧，有時係會超過水嘅安全規定。咁我哋聽完之後咧，就有少少諗啊，咁我咁健康，成日揀食糙米，咁點算咧？咁有其他方法嘅。咁咧我就會向大家建議有3種方法。咁第一就係當然係可以考慮用唔同嘅穀物去代替米啦。或者係有陣時可以輪流，或者再添加，咁將個米嘅量可以減低啲，咁或者轉下口味。咁我一陣會介紹晒我自己都會食過嘅好多種唔同種類嘅一啲穀物。咁第二咧就係用大量嘅水洗米煮飯嘅方法。咁我講完穀物嘅種類嘅時候，我就會介紹。咁第三當然你要選擇米嘅來源地。呢3種方法咧都可以降低大米裏邊砷嘅攝入量。好，咁第一你有冇見到幅圖畫好多圖片裏邊啦，就係我自己影出嚟嘅，即係話屋企都有嘅食物嚟嘅。咁第一咧，可能好多人都聽都未聽過呢個 Amaranth， 就係叫莧菜籽。咁莧菜籽咧，我啱啱琴日都煮過嚟食，所以你見到右上角嗰幅圖畫咧，就係我煮嘅午餐。咁呢個莧菜籽咧，佢嗰個好多人話點解要食莧菜籽啊？乜嘢嚟㗎？咁你第一睇到佢係 gluten free， 即係話冇一個即係嗰個黏性嗰啲叫麩啦，烤麩個麩嗰啲 gluten。咁第二咧，佢係一個古代嘅穀物。咁而食呢個莧菜籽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嘅蛋白質係同呢個藜麥一樣比較高啦。咁譬如大概一杯嚟計咧，佢都有成9克嘅蛋白質。咁另外最主要咧就係佢有呢個鐵質啦，成分又高啦。咁所以咧好多時都係一個好健康嘅產品，而且咧煮亦非常之容易煮。咁好似煮米咁樣煮。咁我建議大家咧當然都要浸泡下先。咁呢一個就係莧菜籽，咁英文名叫做 Amaranth。咁你哋不妨又唔貴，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可以考慮。咁 Quinoa 咧就比佢貴啲啦。咁 Quinoa 咧就喺南美或者嘅地方咧最多食嘅，佢哋嘅早午晚3餐咧都有 Quinoa 藜麥。咁而家我知道好多健康嘅人士咧都會考慮將藜麥夾雜喺自己嘅米飯裏邊煮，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佢亦係 gluten free 同埋係穀物。咁而中國最早其實咧就係種植小米呢個 millet。咁呢個小米咧，我哋都大家即係如果係華人咧，都會知道好非常之有營養啦。咁譬如小米粥小米配一啲番薯等等咁。咁第4種咧就係高粱。咁高粱咧就比較大粒少少啦。咁所以咧最好就係浸泡咗之後去煮。咁我介紹呢一頁裏邊所有咧都係屬於 ancient grain， 就係穀物。咁古代嘅穀物啦，個好處咧就係佢嘅品種咧其實係冇乜改良過嘅，就係保留翻原始嘅狀態。咁所以咧佢即係話會用農藥嘅機會好細啦，同埋佢係冇經加工嘅，咁所以好保留好完整嘅營養價值喺裏邊。咁所以呢個係我會推薦嘅食物或者穀物。咁第5種啦，就係叫做 tofu。咁好，呢個係一個音譯嘅啫。咁 teff 咧係屬於非洲嘅一個古代嘅穀，係全世界最細嘅一粒穀，仲細過芝麻嘅。咁所以煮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嗰啲硒咧就要比較密封。
如果唔係好容易就跌晒㗎啦。咁我自己就覺得 chaff 咧，因為一包咧你又可以夾雜溝下，其實佢同莧菜籽都幾接近嘅。咁但係咧就都幾豐富營養啦，所以又大家都可以考慮。咁蕎麥咧就大家會熟悉啦。喺你右手邊見到咧三角形咁樣個粒嘢咧就係蕎麥。咁好多人知道有蕎麥麵。咁但係你留意啦，蕎麥麵咧大部分咧都係溝咗嘅，就唔係100%，佢大部分都溝咗麥㗎。咁所以如果你係要食 gluten free 嘅食物嘅時候咧，你就留意呢個蕎麥，就個標籤好重要啦。咁南美咧好多時人咧就會用玉米 corn 或者玉米粉 cornmeal 去製作好多中國北方都係嘅。咁呢一個只不過而家呢個玉米因為太多嘅基因改造咧，咁所以買 cornmeal 嘅時候咧，大家就要留意個標籤即係有機會好少少啦。咁燕麥點解我冇 tick 係 gluten free？ 有啲書咧就會或者有啲作者咧認為燕麥我哋成日食嘅麥皮啦，所謂咦佢係冇 gluten 嘅喎，咁但係有啲就話有。咁因為而家嘅燕麥咧好多時有啲喺嗰個製作嘅地方裏邊咧，因為有麥嘅成分喺裏邊，所以有陣時會夾雜咗。咁如果你哋買嘅時候咧，我自己就會買一個叫做oat groat，就係成粒嘅。咁有啲其實如果佢唔壓扁咗嘅咧，麥片嘅意思咧就係俾佢用個機器壓扁咗。如果你唔壓扁咗嘅時候咧，其實你用浸嘅方法咧都一樣好有口感嘅。咁呢一版裏邊所提嘅穀麥咧，就可以俾大家替代米，或者係叫做加插喺你自己煮米嘅裏邊，可以補充翻好多更好嘅營養，同埋更整全嘅營養。好，第二邊咧就係你會見到啦，呢度大部分咧都係屬於全穀類嘅全麥類嘅。咁大部因為全係 wheat 咧，麥咧都會有 gluten 噶啦，就係有呢啲黏性我哋叫做烤麩嗰啲麩質嘅食物。咁只有頭嗰3樣同埋最尾嗰個咧就係所謂 ancient grain， 就係古代嘅穀物。咁可能有啲人話聽都未聽過咁啊 farro 係咩嚟嘅咧？2粒小麥。咁咧都係穀物嘅一種。因為佢太少產量啦，所以好多人都冇留意佢。咁但係其實你會見到好多超級市場都有佢。我煮過嚟食都覺得幾好食。咁 Kamut 咧就叫做卡姆麥。咁呢一個咧就比較硬少少嘅。咁其實已經出咗有麵包啦，有所以大家如果留意嘅時候咧，都可以用佢代替淨係wheat， 即係話小麥或者大麥。咁比較多人知道嘅咧就係叫做 spelt 穀麥。咁穀麥咧就我自己覺得我有時用佢嚟做呢個糕點啦，整 muffin 或者麵包啊，我有時都會用呢個 spelt。咁我覺得佢因為我對即係古代穀麥，因為佢冇被改良過嘅時候咧，我就會比較喜歡多啲。咁大麥大家都會熟悉啦，所以我就唔會詳細講。咁呢一啲所有嘅麥咧，或者黑麥啦，咁呢個咧就係北歐嘅人食多啲，咁唔係咁多人中意，因為佢有少少偏酸。咁但係咧，佢因為係咁樣，其實佢嗰個價值營養價值又係非常之高。咁最後我想講一個咧，就叫 Icon。咁佢係 GMO free heirloom grain。咁 heirloom 嘅意思又係即是佢係古代嘅穀麥。咁呢個咧係只有呢個品牌咧，佢哋係一直沿用呢一隻Icon 嘅麥。咁如果你要去買，當然啦，逢係 ancient grain 咧，可能比起一般嘅改良咗嘅大批製作出嚟嘅會貴少少啦。咁呢一個，但係因為我哋食嘅量唔係咁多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可以考慮嘅。好啦，咁講完咗呢幾個穀物啦，咁你記唔記得我哋頭先講咗回翻上邊啦？咁原來咧有一啲方法咧可以幫我哋大量嘅水去洗米咧，係減低身嗰個攝入量。咁平時我哋洗米咧就咁，可能有啲人就咁洗兩洗咁，然後就倒咗去就一路咁煮啦。咁頭先嗰位Andy 教授咧就提出有3種煮米嘅方法咧，原來有唔同嘅結果。咁第一種咧就係我哋用2杯水去煮1杯米，咁咧然後咧一路煮到所有水分吸收晒。咁第二種方法咧就用5杯水去煮1杯米。咁當米煮熟咗之後咧，用多餘嘅水倒出嚟。
咁呢個好少我哋華人做嘅方法啦。咁第三種咧就係將一杯大米用水浸隔夜，咁然後咧第二日將嗰啲水倒走咗之後咧，就再用5杯水去煮到有剩嘅水咧倒翻出嚟。咁佢個結果係發現乜嘢咧？就係話原來用第一種方法咧，嗰個新嗰個殘留係最多嘅。咁第二種方法咧，佢煮熟咗啲米飯，然後倒翻啲水出嚟咧，佢減少咗一半，大概43%。咁最後嗰種方法，你浸咗隔夜浸咗，然後用多量嘅水去煮米，咁新嗰個殘留物咧減到得翻18%。咁所以咧，佢個建議啦，就係大家不妨考慮一下啦。首先就隔夜浸一浸啲米，咁然後就倒晒嗰啲水，咁然後咧就再尤其是你食糙米啦，因為糙米嗰個比例係高好多。咁而且咧呢一個我哋又叫一個 sprouting 嘅方法，一個等佢催谷佢啲芽。咁所以呢一個方法咧係比較安全啲嘅。咁但係如果你唔慣話，哇！我用好大量嘅水去煮佢，然後再倒翻啲水出嚟，可能煲飯唔知會點。咁我自己就覺得至少你都要做就係隔夜浸咗佢之後倒咗啲水，或者咧洗多幾次。咁當然啦，洗多幾次咧又有個唔好處，就係嗰啲營養就會少咗啲。咁但係因為我哋如果用其他穀物再代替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好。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大家可以不妨參考下。佢呢個報告咧唔係好舊嘅，係2017年2月8喺一個BBC 訪問嘅節目裏邊，Professor Andy 去講嘅。咁佢個節目咧就係一個電視節目叫做《相信我，我係醫生》，Trust me, I'm a doctor。咁嗰個資料你可以喺嗰個參考資料裏邊再睇清楚嘅。咁最後咧，我想講就係選擇米嘅來源地啦，就係話原來咧2014年美國消費者報告已經話咗咧，如果喺嚟自美國加州嘅米咧，佢就含砷量就比較少嘅。如果係嚟自其他州份嘅咧，就會比較多。咁我就唔方便講佢邊個州啦。但係即係買如果美國米嘅時候咧，我哋就選擇加州。咁印度同巴基斯坦嘅印度香米咧，都呢個砷嘅含量大多數都係比較少嘅。咁所以可以考慮喺呢啲國家即係選擇米來源地。好啦，咁米嘅內容就講到呢度。咁我講埋油咧，我就會停㗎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即係耐心聽一聽。油咧就因為一個好緊要嘅煮食嘅工具我哋日日都差唔多會接觸到嘅。咁食油咧就係食用油，就係我哋烹飪裏邊用嘅，一係就嚟自植物，一係嚟自動物或者合成脂肪。咁油主要成分咧就係脂肪啦。咁大家聽到脂肪咁我就好擔心啦。咁即係話卡路里會增加。冇錯，咁脂肪如果係 fats 嚟計咧，卡路里係最高，就係話大概係會產生1 gram 有9個卡路里。咁如果碳水化合物同埋蛋白質咧，只有4。咁但係咧冇脂肪又唔得喎。點解啊？因為脂肪咧係提供我哋嘅能量。咁如果你成日見凍嘅啲人咧，可能你諗下你嘅脂肪量夠唔夠啦？咁因為只有脂肪先能夠保護到皮膚同埋我哋嘅內臟，或者維持翻體溫同埋好靠佢咧係幫助咧營養吸收嘅。因為我哋維生素 ADEK 咧係一啲脂肪溶劑，咁所以如果冇足夠嘅脂肪，根本你冇辦法吸收，你食幾多 ADEK 嘅嘢都唔得。咁係靠佢嚟運輸，穩定翻我哋嘅神經系統同埋免疫功能㗎。咁所以如果你絕對連一滴油都唔碰嘅人咧，你自己重新要考慮下。我哋可以選擇一啲好嘅油。咁脂肪含量適中嘅飲食咧，就係話我哋揀一啲不飽和嘅油啦，大概每日咧就係2至3湯羹最多。咁呢一個就比較適中嘅。咁油咧最怕就係光氧化同埋高溫。咁呢啲咧全部係會破壞優質油嘅方法嚟嘅。咁所以大家咧真係要小心處理，即係話譬如你嗰樽油咧就唔好擺喺你煮食爐旁邊，唔好見光亦唔好成日買好大樽。咁因為咧佢越大樽嘅時候咧，嗰個氧化嘅機會越快。咁所以咧我通常就買250ml 細細地嘅，咁就會比較襟用啲啦。如果你買大樽嘅咧，其他嘅一定要擺雪櫃，或者係留意嗰個樽係咪可以遮光。
咁呢個咧就好似睇到好複雜喎。點解分咁多咩脂肪就係飽和脂肪同不飽和脂肪？其實呢一個咧就好多人都會聽到就知道㗎啦。飽和脂肪同不飽和脂肪就係脂肪嘅兩種啦，大類。咁如果飽和脂肪，我哋左手邊見到咧，就個特點就係點，好容易認嘅啦。一見到，咦，嚿牛油凝結咗喺一啲凍嘅擺喺個所謂室溫嘅時候咧，佢會凝固嘅咧，嗰啲就係所謂飽和脂肪啦。咁嗰啲一聽到咧，大家就當然少啲食啦，少啲碰啦。咁你會見到，哇！我成日食椰子油喎，原來椰子油屬於飽和脂肪，係佢係屬於飽和脂肪酸嘅一種，但係佢同牛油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唔會儲存喺身體裏邊，佢係會燃燒嘅，咁所以咧就冇累積呢啲好似食牛油嗰種咁嘅情況，或者豬油，或者我哋叫酥油 shortening 咧，另一個名就叫做 GHEE。咁咧，佢哋其實就係所謂嘅飽和脂肪酸嚟嘅。咁乳製食品大部分都係㗎啦。咁呢一啲咧，我哋華人其實都會少碰嘅，所以我就唔係太擔心。咁因為椰子油係最特別嘅。喺健康我哋譬如讀書嘅時候去講唔係喎，好多椰子油嘅報告話佢係呢個飽和脂肪，所以千祈唔好食咁多啦咁。咁但係因為佢當時嘅報告係用咗一啲所謂hydrogenated 即係高溫處理過嘅椰子油，所以唔係一啲純嘅初榨嘅椰子油，咁所以都唔可以同日而語。咁呢個講法當然都係見仁見智啦，因為你睇唔同嘅資料咧，有唔同嘅結論，所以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嘢咧，就希望作為一個參考。咁希望你哋經過自己嘅驗證咧，再去分析，然後去決定你自己點用啦。咁第二咧，最多人講嘅啦就係不飽和脂肪酸，咁我喺裏邊着墨食多啲，咁可能就會好啲啦。冇錯，因為呢啲係人體必須嘅脂肪酸，英文名有啲叫做essential fatty acid 啦，係我哋嘅身體製作唔到嘅，尤其是咧喺多不飽和脂肪酸裏邊咧 ，polyunsaturated fatty acid 裏邊咧，就你成日聽到啦，我食好多人介紹你食 omega 3嘅油。咁呢個 omega 3咧，即係亞美加3油啦，就係我哋身體因為製作唔到，所以一定要透過食物先能夠吸取到嘅。咁你會見到啦，亞麻籽 flaxseed， 我哋加拿大好多產嘅嘢啦。奇亞籽有咩英文名 chia seed， 大麻籽又係我哋加拿大好多噶啦，喺中部東部 hemp seed。咁核桃菜籽魷魚等等咧都好高奧美加3，咁所以如果你食呢啲食物多咧，咁其實你嘅攝取量都應該係夠嘅。咁如果 omega 6咧，發覺好多報告發覺咧，現代嘅人裏邊咧，只有多唔會少啦，因為大多數嘅植物油咧都有提供你嘅 omega 6。咁如果你有食呢個橄欖油牛油果或者係好多堅果嘅人咧，咁你就會嘅單不飽和脂肪酸咧就已經夠噶啦。咁我哋其實唔夠嘅咧，應該就係 omega 3。咁呢個我哋係要特別留意嘅。如果你係食素嘅咧，咁你就要考慮喺 hemp seed、chia seed 或者係 flax seed 裏邊咧，即係話亞麻籽、奇亞籽同埋或者好多堅果裏邊去吸收多啲啦。選擇健康油嘅準則咧，咁大家而家都應該係好聰明嘅消費者咧，都會知道噶啦。就係下邊紅色嗰堆字裏邊啦，嗰個油嘅來源安唔安全啦，有冇受到污染啦？好而家常用嘅係咪冷壓，係咪 cold press？ 因為一經過溫度高去壓榨嗰啲油咧，已經變質啦。係咪初榨？咁樣即係初榨，越初榨就越新鮮啦。壓榨就呢個有啲人用叫 expeller press 都可以接受嘅，因為佢只係用一個機器壓扁咗佢，揸啲油出嚟嘅啫。咁就都可以接受嘅一個壓榨嘅過程。咁呢啲屬未精製嘅，都屬於未unrefined 嘅，冇經過氧化嘅天然植物油。咁就佢哋或者個油有冇寫明含豐富嘅 omega 3？咁呢一個咧就係大家要特別留意啦。咁精製油唔好處咧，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噶啦，就係因為佢嗰個因為經過太多嘅過程咧，將好多好嘅嘢咧都拎走咗啦。高溫已經係對油最大嘅禍害，咁所以啦，我即係希望大家咧，就盡量少吃即係所謂精製嘅油。
咁健康選擇油或者健康使用油呢個都好重要。如果你買咗啲好健康嘅油翻嚟，用錯咗嘅方法咧，咁都係冇乜作用。咁所以交替使用唔同嘅油嘅品種，呢個係第一個，即係我哋所謂多元化啦。頭先食米或者穀物嘅時候，我都建議多元化，呢個係一個基本原則。第二，油嘅使用咧都可以嘅。咁用油烹飪啦，因為我哋中國人咧要有鑊氣啦，好多時就係有高溫嘅情況，就出現叫冒煙點。咁你睇到最後嗰段咧就寫住啦，如果冒煙點高過375度華氏，咁你話攝氏點嘅大概除一半就係噶啦，就係180度啦。咁就係油炸嘅溫度，冒煙快炒、高溫油炸呢啲咧，完全係會令到呢啲油脂變成劣品。咁所以咧，我哋避免咧，咁當然好多人都已經做緊噶啦，就係水煮。我滾燙一燙佢，然後先喺上面加靚嘅橄欖油、靚嘅芝麻油等等。咁有啲人咧就係用水炒啦，即係話咧你放少少水喺下邊，然後先加油，咁就減低油會變成高溫嗰個溫度。咁另外咧或者冒煙，咁另外水油溝埋嚟炒啦。咁呢一個咧都係可以避免產生高溫嘅方法。咁我自己覺得大部分嘅人咧都會懂得用水煮嘅方法，因為大家追求嘅除咗即係而家我哋到呢個年紀，我哋追求嘅係營養健康啦，就唔係淨係口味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煮得好好味，但係咧就要放棄一啲所謂煎炒嘅方法啦。咁跟住落嚟咧就話講，咦？但係如果你真係一定要高溫烹飪嘅時候咧，咁有幾種油你可以考慮嘅。咁個基礎咧就係根據佢個冒煙點。咁你話純橄欖油都得，初壓冷榨橄欖油都得。咁就因為佢哋列出嚟嘅嗰個所謂嘅冒煙點咧，都係頭先可以接近呢個375度華氏，咁所以咧係可以接受。咁你會明白，咦？點解意大利或者係呢個 Mediterranean 嗰邊，佢哋完全係用晒橄欖油去處理晒所有嘅食物，甚至乎擺焗爐，就係其中呢個原因。咁但係當然啦，好貴、好靚、冷壓初榨嘅橄欖油咧，我就會用佢我哋即係撈食煮完咗之後先撈食物嘅面，就會值回票價多啲啦。咁紅花油、花生油或者係呢個 high oleic sunflower oil 就高油酸葵花油呢啲等等都得。原來最高冒煙點嘅咧就係米糠油 rice bran oil。咁但係呢一個只不過作為參考啦。如果你真係要高溫烹飪煮嘢食，咁你就可以考慮呢啲上列嘅油。咁咩叫唔好嘅油咧？頭先其實輕輕講過啦。如果係 hydrogenated oil， 你見到有標籤有呢個字嘅成分咧，氫化油咧，佢好多大量嘅反式脂肪酸嘅。咁呢個已經好多研究證實咧，佢係會致癌嘅物品啦，所以大家係應該會提防噶啦。氧化油咧就係你不知不覺你唔知道咧，你啲油氧化咗，就係佢經過光線啦。所以點解透明膠裝嘅油咧？我哋大家真係要留意啦。所以有啲朋友咧就係用啲錫紙咧將佢包住嗰個包裝，咁啊將啲光咧盡量減低。咁呢個都有少許可以幫忙。咁同埋咧就一開咗之後咧，你其實係要冷藏，因為佢遇到空氣氧化嘅情況咧都會變壞。咁最後咧，我想提啦，就好多人用無油料理呢個方法，其實係好唔健康。我哋反而要學習咧認識油咧，同埋品嚐油，就好似我哋品茶一樣。咁其實油咧好多種味道嘅，或者好多種類嘅。咁大家跟住落嚟睇一睇啦。咁我呢個咧就唔會詳細講啦，我只係俾大家參考咧，就係個冒煙點。冒煙點頭先講咗咧，總之煮到食物出煙，同埋吱聲咧，咁呢一個就係嗰個冒煙點啦。咁你好多時唔列出嚟咧，你會唔清楚？咦？酥油比牛油個冒煙點係高嘅，咁所以咧雞咧好多印度咧係用雞嚟去炒嘢嘅，就唔係用牛油嘅。咁但係佢呢個都算係高嘅冒煙點啦。如果接近350度以上，咁你見到咧椰子油初榨，原來佢個冒煙點都去到350。咁你會發覺咧，精製嘅嘢咧個冒煙點係更高嘅。咁所以咧，大家選擇嘅時候咧，你就留意啦。咁呢一幅咧就係講好多其他嘅菜係植物提煉出嚟嘅油，咁佢個冒煙點，咁作為你哋嘅參考。
咁我特別推介咧兩種油，第一咧就係橄欖油。咁你見到咧 EVOO 喺你嘅左手邊，第一個叫特級初榨橄欖油 Extra Virgin Oil。咁呢一個咧就係比較品質高啲咯。咁你可以，因為佢會話到俾你聽嘅收成期啊、橄欖嘅品種啊、甚至乎地區啊咁，所以價錢當然係貴啲咯。第二個橄欖油咧，呢個咧就你就咁買嘅時候咧，你留意啦。咁呢一個都可以超過375華氏無煙點去做我哋嘅食物。咁但係如果你買嗰隻叫做 Pure Olive Oil，叫純橄欖油或者叫做 Light Olive Oil 咧，咁其實佢就係經過化學處理啦。咁係一啲精製嘅油。咁標籤寫住純正，就唔係真係純正啦。因為如果純正嘅一定係寫住初榨或者係呢個特級初榨。咁我自己比較偏好咧就係南瓜籽油，呢一個唔係咁多人食，但係我自己中意。第一，佢個味道比較濃郁，咁喺灼咗菜嘅時候撈上面咧，佢係深橄欖綠色嘅，個味道好獨特。咁我中意佢嘅原因咧，因為佢個維生素礦物質都真係比較多，咁同埋蛋白質嘅含量咧都好豐富。咁佢係嚟自奧地利一個產源地叫 Styria 呢笪地方。咁唔單止佢抗氧化高咯，裏邊咧就係含有一種叫做玉米黃質素 zeaxanthin， 咁就保護我哋眼係非常之好嘅。咁嗰個心血管啊，或者保護心血管啊，尤其是咧對男性嘅前列腺都非常之有幫助。咁有研究已經證實咗呢一個嘅講法。咁因為佢嘅鋅咧鋅就係比較多嘅喺咁多種油當中，咁攝入量差唔多有23%，咁呢個係值得即係推薦，同埋對皮膚當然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平時屋企都會用嘅油啦。第一左手邊嗰個就係南瓜籽油，咁椰子油，有時搽麵包啊，甚至乎我而家飲咖啡嘅時候咧，都會落一羹椰子油咧，然後即係快打，咁又令到佢咧就係非常之代替咗飲奶嘅。咁呢個紅花油啦 Safflower Oil 同埋 Extra Virgin Olive Oil， 你見到咧我偏向買細樽嘅，因為咧咁樣就會避免頭先講嘅問題啦，就係氧化。咁 Avocado Oil 咧，佢都可以承受一時炒下嘢啦，咁所以我都會用。好，咁我就講到嚟呢一度，就歡迎大家提一啲問題啦。阿興啊，我哋喺個 chat 度咧有幾條問題嘅，咁可能想你解答一下先。好啊。咁第一條問題咧就係from Cindy 嘅，咁佢就話糙米嘅含砷量高啦，如果食白米嘅話含砷量不高，係咪唔需要浸過夜咧？其實嗰個報告就講點樣都會有啲嘅，咁你可能浸泡嘅時間咧就唔需要好似糙米咁長，咁但係咧而家其實好多嘅發現咧就係 sprouting， 你會見到市面咧有啲米咧叫做 sprouted rice， 即係話意思咩叫 sprouting 咧？就係話你其實浸咗佢之後咧，佢就有少少嘅好似喺從個米裏邊可以逼出嚟有少少長芽啦，我哋所謂。咁其實呢個能夠令到，因為米係一個籽嚟噶嘛，係一個種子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能夠浸泡咗之後會有呢一個出芽嘅營養價值咧係比較高嘅。所以你見到買呢個有芽嘅米咧係貴好多嘅原因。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可以個時間縮短，但係就浸泡嗰個過程都必須。好，多謝你嘅回答啦。咁另外亦有一位朋友 Sandy 佢問，如果佢每人要3杯米煮飯，點樣分配比較好？三杯米煮飯係意思即係加水量啦，還是係加唔同嘅穀物？佢有冇去解答嘅？咁我當個假設就係，如果譬如我用3杯米，咁因為如果1:6，頭先Professor Andy 嘅建議咧就係最好1:6，咁即係你3:6=18，咁即係好大量嘅水。咁其實即係最主要，你嗰個水浸咗佢之後咧，一定要換水啦。咁如果你咁樣就係叫所謂避免嗰個
係啦，就避免我而家做翻我自己嘅樣先。咁盡量就係避免翻嗰個情況係咯。哦，sorry，佢又話係加不同嘅米，我諗可能係加不同嘅米。咁係啦加不同嘅米，咁其實因為嗰啲穀物你佢全部其實佢都係需要即係浸嘅。咁所以如果你加不同嘅穀物嘅時候咧，你就照減翻個份量咯。即係話我自己咧就會慢慢逐步嚟嘅，因為咧你要轉一個你咁多年嘅習慣或者你自己嘅口味咧。你其實就唔使一次過加好多不同種類嘅嘢喺裏邊，咁你可能喺你原先嘅米裏邊，咁逐少加，譬如由譬如你3杯，咁你由加四分一杯唔同嘅嘢，就減少1/4，咁去慢慢試咯。好，另外有一條問題咧，就係都係 from Cindy 嘅，咁聽聞橄欖油唔可以高溫烹飪嘅。我諗好多人都有呢個誤解，其實係啊，頭先已經講咗，因為我哋信呢個研究咧就係嗰個 smoking point 啦。嗱咁頭先個前提咧就係話，如果高溫其實已經唔健康啦，咁變咗咧即係盡量就唔好啦。咁但係如果佢寫出嚟嘅嗰個高冒煙點咧，我哋就係作為一個參考啦。咁但係如果好靚嘅橄欖油啦，因為實在真係好貴嘅，咁你愛嚟炒咧，其實即係我哋好多人都覺得好浪費。咁原因就係因為你已經食唔到佢原味噶啦。譬如佢有一種好甘地好特別嘅橄欖嘅風味咧，你已經破壞晒噶啦。咁你冇乜咁嘅必要係用好貴嘅橄欖油去做一個高溫，雖然佢係可以，咁其實我都訪問咗好多譬如意大利嘅朋友啦，佢哋都照用噶，咁同埋佢哋擺焗爐焗嗰個溫度其實都唔低噶嘛，係咪？咁但係我自己就會即係唔捨得用啦。我通常即係佢雖然話係可以啦，咁即係話俾你聽喺科學嘅角度佢係可以，咁但係既然要有破壞成分，咁我點解要咁做咧？所以我都唔會咁做。了解。亦都有人去提問，南瓜籽油可唔可以用水炒咧？南瓜籽油咧，又係一個比較貴嘅油，咁一般就唔會嘅，因為佢係 on top salad dressing 或者係淋上面。如果你用嘅話咧，因為佢個你都可以就係話一定要加咗水咯。即係你唔好令到佢有冒煙點，咁就冇破壞性，咁就冇問題。下一條問題係 from May 嘅，佢就話可唔可以用canola oil？OK， 好，咁呢一個咧就非常之多相反意見嘅。喺我哋比較喺營養界裏邊咧都有好多相反意見。有啲人就覺得canola oil 啦，因為已經佢本身係有基因改造咗，咁所以咧好多人都避咗。咁但係因為科技啦越嚟越好啦，就將佢個問題咧就減低。咁所以有啲叫做 high oleic canola oil 咧，嗰個就可以考慮接受嘅，就係高油酸葵花油。咁因為佢咧就好多時咧，佢哋就加翻一啲佢冇咗嘅嘢，或者改良咗我哋認為佢唔好嘅嘢，咁所以咧眾說紛紜。咁因為菜花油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如果大家有唔肯定，咁我就建議用多元化，覺得用完呢一樽我就用譬如牛油果油啊，用呢個提子核油啊，跟住用紅花油啊，跟住用呢個米糠油啊等等咁咯。我自己就冇用嘅。亦都有朋友提問，可唔可以用橄欖油炸嘢啊？或者炸嘢用咩油好？係咪都係去睇翻個冒煙點嘅？係啦，冒煙點越高，嗰個炸嘢個就會冇傷害你啲油，你就唔會食咗一啲壞嘅油喺你自己身體裏邊。咁頭先列出嚟嘅咧，就包括紅花油啦，呢個高油酸嘅葵花油啦，即係葵花籽油 sunflower oil 啦，或者係 canola oil， 或者係米糠油。咁最奇怪咧就係精煉椰子油咧，佢個溫度就高過就咁初榨嘅椰子油，咁所以咧就你要買 refined 嘅 coconut oil 啦。
咁但係你即係每種選擇咧，都一定有好處有唔好處嘅。咁另外嗰個牛油果油都可以，因為無煙點比較高，即係你總之超過375度嗰啲，你都可以考慮話事。明白。咁亦都有朋友問，如果油過咗期，係咪唔適宜用咧？第一你一定要聞下個油有冇油益。咁因為好多時咧，如果你儲存方法好，咁可能可以超過少少個所謂嘅 best before date，咁應該呢個問題就唔大。咁但係如果啲油一聞佢係變咗味咧，就已經係即係所謂油益咧，就一定唔得噶啦。明白。同埋有朋友問究竟喺邊度可以揾到呢啲唔同嘅油？嗱，如果中意橄欖油嘅人咧，就係譬如即係我因為唔好意思，我淨係比較熟溫哥華地區，咁咧我就知道有一間 Olive Oil Company 啦，佢個好處咧就係俾你品嚐所有嚟自全世界各地每一個月嘅一個佢哋嘅新鮮嘅產品。咁你試咗之後，你可以去試喺 Granville Island 裏邊都有佢哋都有佢嘅分店，咁你就可以品嚐。所以我頭先講品嚐，因為你要試過先知你中唔中意，尤其是你就咁淋上面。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橄欖油啦。咁但係如果而家好多嘅超市咧，已經不同種類嘅油，頭先我講嘅所有嘅油都會有噶啦。咁當然華人超級市場，我相信而家都唔會落後。應該個品種都非常之多俾大家揀。所以其實普通超市都應該會有，就係我哋要用心去睇下，發掘下呢一啲咁樣嘅油啦。係啦。同埋有人問南瓜籽油嘅英文會係邊，亦都係 concern，其實喺邊度有得買？Pumpkin seed oil， 頭先講嗰間 Olive Oil Company 有啦，或者佢嘅專門店就逢係有賣有機或者健康食品嘅地方一定有。如果喺列治文，我相信即係嗰啲有機店應該會有。OK， 即係大部分我都會可以幫佢哋聯絡，話俾佢哋聽。好。咁有朋友Angel 佢就問brown rice 可唔可以加入 flaxseed 度煮飯嘅？Flaxseed 其實最就唔使煮都食得嘅。咁如果你係成粒種子咧，咁你就要即係一齊浸啦，因為佢係好硬嘅。佢浸咗出嚟咧，就會有啲散散嘅嘢。但係一般嚟講咧，其實 flaxseed 最簡單嘅做法咧，即食之前即打碎，打碎之後就揼落你碗飯。呢一個係最吸收最好，同埋即係個纖維高，又有因為 flax 係可以轉喺你嘅身體，透過你嘅身體轉做 omega 3，但係佢唔係直接俾到 omega 3你。Chia 就唔同啦 ，Chia 咧即係奇亞籽咧，佢就有omega 3成分。咁所以你係可以揼上面就得噶啦，唔使煮，唔使經過煮嘅。咁當然煮亦唔會太多破壞佢，因為如果你成粒殼煮咧，你之前浸咧就會好啲咯。但係其實消化上都比較困難，因為佢好硬個殼。咁我建議就係即食之前打碎，再揼上飯面，呢個係最好嘅方法。明白。咁喺 chat 度咧，最後就有一個問題嘅。咁我哋完咗個 chat 嗰啲問題之後咧，我哋會做一個簡單嘅問卷啦。咁然後我哋就會開放俾大家，如果想直接同阿興去問問題嘅咧，咁我哋就會開放嘅。咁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佢話我只能夠食到 spelt sourdough。咁邊度可以買咧？都係咪一種 wheat 嚟嘅？sourdough 嘅意思即係佢係咪佢話係咪叫 spelt？ 我唔係好識到呢個字 spelt sourdough spelt 古麥嗰個sourdough只不過係佢做即係製作麵包嗰個方法。用酸即係比較容易消化好多嘅。咁如果用 spelt 去做，咁有某一啲bakery 嘅專門店咧，一定有嘅。咁如果好普通嘅超級市場，當然就唔會有呢啲咁特別嘅專門店，因為佢係即係較為健康嘅選擇咯。咁我喺溫哥華我就知道喺邊度有得賣。咁但係如果喺
列治文我就唔係好肯定啦。你介唔介意可能分享下，如果溫哥華喺邊度可以揾到？溫哥華咧有幾間都有一間咧就專門店咧就喺 Fraser 街夾25街咧就有一間就係麵包鋪啦。咁佢係當地自己做嘅。咁另外一間叫做 Pure Bread 啦，咁又係或者你查下佢個分店喺邊啦。咁佢個麵包又非常之多選擇，而且好多健康嘅選擇。大概我記憶之中，咁另外有啲譬如比較多選擇健康食品嘅超級市場，譬如 Choices 啊、Whole Food 啊，佢哋都會有。好明白。最後喺 chat 度有一條問題就係日常用葡萄籽油煮菜安全嗎？喺 Costco 買咧好大樽，咁係咪要擺入玻璃樽度存放咧？或者同埋係咪要放入雪櫃度存放咧？係啊，如果你好大樽，尤其是你一個人或者2、3個人煮食，而家因為都小家庭多啦，咁佢你想個保存得好啲，氧化機會避免啲，咁你就用一個比較細嘅樽250，嗰個咧就係你即係比較通爽嘅地方。如果你未開，即係你開咗之後，咁你就轉咗落個細樽，其他大樽咧你就擺入雪櫃，咁用嗰陣時再拎翻出嚟咁咯。咁如果天氣一路有變化嚇，如果你個室內空間嘅空氣溫度係比較如果係冇咁熱嘅話咧，咁當然你就咁儲存，用一啲深色嘅玻璃樽就最好啦。但如果你係真係覺得咦個溫度真係熱咗好多，我自己坐喺屋企都覺得熱，咁你一定要將啲油擺翻雪櫃。明白，呢個真係學到好多嘢，因為通常都唔會擺入雪櫃度儲存嘅。同埋好多人咧係真係唔覺意咧擺喺你煮食爐嘅上邊或者左或者右，咁而油嘅變成氫化氧化嘅機會係好快。明白。OK， 我想請問下咧，奇亞籽咧，嗰個即係要浸，然後就會好似個蝌蚪仔咁，即係一粒粒嗰個係咪？奇亞籽咁樣咧，最近有人話奇亞籽又有研究咧，話係對男士係唔係好適合食嘅，有冇咁嘅情況咧？我想請問。我就冇見過呢個討論。咁但係咧，即係因為奇亞籽咁細粒咧，你食親嘅量都係1湯羹已浸咗或者2湯羹浸到已經發起好大㗎啦。咁所以其實你每日食嘅量都係1、2湯羹，咁變浸咗之後嘅1、2湯羹咧就已經差唔多4湯羹，即係差唔多雙倍。咁所以你如果你食嘅量唔係會好超出嗰個限額嘅話咧，基本上唔相信會有啲咩大嘅問題。其實即係呢啲你不如你今日介紹嗰啲係咪？其實日日食其實都唔會話過量啊，有啲咩唔好嘅情況㗎係咪啊？即係話消化唔到啊，即係唔會有咁嘅情況。米咧就因為粗纖嘅嘢咧，你大家就係要注意啦。如果粗纖嘅嘢，譬如我哋食開精製嘅食品，譬如米，係你會覺得好舒服，好容易消化。咁當你要加翻一啲粗纖維嘅嘢嘅時候咧，我哋即係話而家大概要25 gram 一日啦。咁但係咧，你如果樣樣都變成粗纖嘅時候咧，咁你個胃負唔負荷到咧，就要問你自己先知啦。咁所以咧，點解浸泡嘅過程咧已經有呢個好處咧？就係第一，就將佢個裏邊有一啲嘅成分咧解放咗出嚟，因為佢係所謂多文啊，即係停留咗喺某一個狀態裏邊。咁你要浸泡個方法發芽嘅方法咧，佢先會能夠釋放。咁所以呢個已經減低咗去造成你身體覺得腸胃受唔住一個嘅可能性啦。第二就係話你去每次去轉變呢種食用嘅方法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譬如頭先嗰位朋友話用3杯米，咁你可能去加唔同嘅嘢嘅時候咧，你都唔會一路再加多3倍咁多噶嘛。咁你就係喺翻嗰個量裏邊着墨啦。咁嘅話咧，你就唔會所謂過多。咁但係咧，因為纖維咧，如果我哋年紀大咗嘅時候咧，我哋嗰個消化能力係弱咗，所以咧食高纖嘅穀物咧，我哋一定要比較咀嚼耐啦，同埋咧要煮，即係話浸泡個過程就會幫到啦。咁第三咧就係你要慢慢嚟啦，即係話譬如我初就加一湯匙
係 mix 落我哋平時嘅米裏邊。咁你一路逐點等自己嘅身體適應咧，就唔會有呢個所謂過量或者係覺得好難。咁所以嗰個每個人嗰個反應會有唔同。咁所以雖然我哋話纖維係好，但係纖維都有好多種選擇嘅。譬如 chia 係容易消化過你麥㗎。咁呢一個譬如我第一版嘅嗰啲介紹咧，即係嗰啲穀物嘅介紹咧，佢譬如少咗啲所謂 gluten 咧，其實易消化好多嘅。咁可能嗰個會係選擇多少少咁。OK，咁你成日講到咧有鋅嗰個含量咧，嗱，如果我未聽你講之前咧，我就已經食咗好多鋅噶咯喎。咁其實會對身體個健康有即係點樣 show 到即係呢啲咁唔好嘅重金屬留咗喺身體咧？係啦，咁好多時嗰個講法咧就係話，其實身體都係有個自我療愈嘅機制嚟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有陣時食咗一啲殘留咗喺裏邊，我哋自己或者洗米又唔係洗得咁多嘅人嘅時候，會唔會聚積咧？咁如果有聚積嘅時候咧，你會身體已經有信號出嚟，譬如佢哋話，譬如你會覺得好攰啊，無端端都覺得好攰啊，或者好多一啲周身唔舒服嘅症狀出現，咁好多時都揾唔出原因嘅話，咁呢個有個可能啦。咁但係因為身體有個排毒嘅機制。所以咧，因為就算鋅所謂嘅含量，但係因為我哋每日其實食緊你都係一碗仔飯，咁你都係午餐同晚餐，咁所以咧個量都唔會話係好驚人嗰種啦。咁所以嗰個殘留咗喺裏邊，如果你有機會出到汗，有新陳代謝，咁已經有機會係排出。只不過我哋因為越嚟越多冇留意嘅時候，我哋就只不過希望提醒啫，原來有啲方法可以減低咁解。咁因為而家越嚟越多嘅食物啦係受污染啊，咁所以點解呢個問題會比較攞到出嚟講多啲，就係因為我哋唔係淨係食一種米，我哋可能有食到其他都係受污染，咁所以我哋自己盡量所謂小心少少。咁但係如果你食咗咁多年，你話我又有運動嘅，我身體個新陳代謝又夠嘅，咁又有出汗嘅，咁呢一個已經係有一個保護機制。咁所以就唔使話過分擔心，只不過佢提出呢一啲方法咧，係一個整體俾大家參考咧。希望你做嗰陣時，做多幾下浸一浸佢啊，或者係洗去多2-3次啊，instead of 洗一次啊。因為有啲人係求其洗一次咁就算。咁可唔可以講下咧？牛油果油呢樣咧係比較新啊，我點樣知道呢一個牛油果油咧係好嘅咧？因為可能個價錢都分好唔同啦，咁同埋點樣為之一個好嘅成分嘅牛油果油啊？係牛油果油同其他油一樣咧，如果佢係 unrefined，咁呢一個就比較係佢嗰個營養成分高啦。咁同埋佢嘅無煙點都算高嘅，咁所以好多家庭咧都會採用呢個所謂牛油果油去做佢哋嘅炒餸嘅一個基本嘅原則咁樣咯。咁如果你市面上如果你要睇咧，就要睇佢唔同品牌有冇啲其他分別。譬如而家我諗我哋見嘅大家都係咪喺 Costco 買牛油果油多啊？電視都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咁我自己會譬如有陣時都會睇清楚，譬如 non-GMO 啦，即係話冇非基因改造嗰隻啦。咁另外佢會話到俾你聽佢有咩 certification 有咩認證啦，有啲寫明可以 high heat 啦，即係嗰類咯。如果你買嚟嘅目的係為咗即係少少高溫可以炒下嘢都得嘅。OK， OK， 唔該你，唔使。好，thank you Evelyn。咁我哋就亦都有另一位participant 有舉手想問問題嘅，咁係啦，咁就係阿 May。係。我想請問你咧，牛油果油喺除咗係 Costco 買之外，因為而家 Costco 咧係冇，成日都冇，咁可以去邊度買咧？可唔可以提供下呢啲地方買到好嘅牛油果油？同埋我牛油果油我諗譬如無毒之家啦，如果列治文或者係
如果係近漁人碼頭嗰邊，可能都有時有啲地方佢係賣一啲所謂有機食品啊，或者嗰類甚至乎頭先講，就算過橋過嚟溫哥華都唔係好遠，咁就係 Whole Foods Choices 嗰啲都有好多好嘅選擇，咁啊當出嚟行下，咁呢個都可以一個考慮。咁我就另外會唔會十二南都會有？咁我諗十二南都會有一啲。但係我唔係好肯定佢哋，即係你可以打電話去問一問佢有冇啲好嘅選擇俾你咯。之前 Costco 嗰隻都係 OK， 都係。我相信嗰隻應該 OK，因為我冇見過佢嗰個內容。咁如果大家有咧，可能不妨或者send個電郵影幅相，就影佢個標籤。咁或者我哋下一次可以 go through 一下佢哋個標籤，咁大家就會有一個印象係點樣樣。同埋呢個問題咧，就係我成日都唔係好明嗰個係咪 all-purpose flour 咧，就係一定係用嗰個 wheat 做嘅。頭先我聽到你講話你做 muffin 咧係用 spelt， 係咪有 spelt 有一個 flour 咧？係啊，因為 spelt 咧係其中一種麥，就係最普遍嘅叫做 whole wheat 啦，即係大麥小麥啦，或者 barley 啦大麥啦。咁spelt 就係其中一種叫做谷麥。咁 spelt 咧就係因為係古代嘅穀物嘅一種，咁所以咧好多人而家取代用佢代替咗用就咁全麥粉啦。即係 all-purpose flour 就係用 whole wheat 做嘅。哦，係啊 ，all-purpose flour 咧就全部都係即係用麥做嘅啫。spelt 就唔係啦。喺邊度買到咧？同埋。即係因為唔知點解咧，呢個係我要食嘅，因為佢係可能佢係對於腸敏感嘅係冇錯，所以黏性少啲，但係 spelt 都有都有 gluten， 不過就應該比起麥會少啲。咁如果你腸胃有啲反應嘅時候，咁你就要盡量避免，即係要揀一啲所謂 gluten free 嘅嘢咯。咁如果你話買咧，我就所知道有一間咧，而家佢為佢哋嘅會員咧，就做一啲就係會幫你訂一啲咁嘅嘢，就喺列治文，我知道有一間叫做 Bonjour 日安啊，你哋可以去上網查一查。咁佢哋而家都幫好多人代訂，因為佢哋好多人都煮譬如糕點啊、麵包嗰類嘢，咁佢哋都有 spelt 可以訂，咁都唔算太貴，咁大家都可以。可以去查一查佢哋咯，日安樂，日頭個日，日頭嘅日，安樂嘅安係啦，英文名叫 Bonjour， 即係好似法國嗰個 greeting Bonjour。咁你即係你譬如你做 muffin 嘅時候咧，譬如我哋需要杯 flour 嘅 option， 咁如果 spelt 係咪又係即係2杯 spelt flour 去做？你要試最初我頭先好似同嗰個朋友講食飯，佢變化咧就係你可以開始嘅時候咧就慢慢溝，因為 spelt 始終佢係全麥，即係一種全麥所以會硬啲，同埋你會覺得哇個質感同咁樣整起出嚟硬刮刮嘅咁，所以個水分啊同埋嗰啲油嘅調配咧可能都要有啲變化。咁你喺煮嘅過程咧，可能呢一啲咧，你想去鬆軟少少咧，個水分要多翻啲啲嘅，或者個油要多翻啲啲。如果唔係咧，你會好硬嘅整出嚟。咁所以咧，我建議初咧，大家就係試驗性質咧，就係慢慢溝，由1/3、1/4，即係1/4、1/3，然後先1/2，最後先可以全部代替。如果唔係咧，你屋企煮咗出嚟冇人肯食。唔該晒你。唔該。唔使。好 ，thank you 阿 May 嘅提問。咁最後咧就仲有一條問題嘅 ，before 我哋 finish。咁我見到有人問大米同埋糙米嘅糖分係點？糙米咧，因為有纖維，所以咧就算佢糖分係其實係由有碳水化合物變糖啦。咁呢個就算佢變糖咧，佢都唔會喺你嗰個血液裏邊飆升你個糖分。咁所以咧，即係比較上嚟講，當然糙米嗰個即係大家就算一樣咧，但係喺血糖造成你血糖嗰個機會咧，就糙米當然會少啦。因為同埋糙米本身係有一個特質咧，就係佢裏邊有一個成分咧，就係會係同
減低你膽固醇嗰個增高嘅。咁所以點解糙米一般嚟講都係比較健康嘅，即係比起白米都係比較健康嘅。明白。好，咁我都注意到時間咧，依家係11:16啦。咁我啱啱其實見到有個participant 舉咗手發問嘅。咁阿興，我唔知你時間上 O 唔 OK？可以，好。咁我哋係啦。咁如果有啲人你係需要先離開嘅，冇問題嘅。咁你可能留翻下一次發問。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最後一個嘅發問啦。多謝大家。好。咁Ivy 你可以unmute 自己發問。興姐想問，你好，唔好意思，我想問下咧，咁食糙米咧，佢個胃會唔會唔好啊？食糙米頭先個情況一樣啦，食糙米咧因為佢纖維多，所以你首先就浸咗佢啦，咁浸過夜，咁然後咧就洗米洗多啲，咁佢消化咧就睇每個人嗰個消化能力，咁如果你自己嘅消化能力係所謂薄弱少少嘅。咁你個糙米量咧，你就要慢慢添加。譬如你平時食開白米，咁你就要譬如逐湯羹咁加落去溝勻佢。咁如果你慢慢接受到、適應到，咁呢個問題就唔大。咁但係當然啦，嗰個核心問題係你個消化系統唔係同個米有關。咁逢係粗纖咧，你嗰個點解要嚼佢咁多下咧？就係因為我哋喺咀嚼嘅時候咧，先能夠製造到我哋嘅酵素，有酵素咧，先能夠幫助你消化。咁所以咧，每一啖飯你食嘅時候咧，就要好慢，咀嚼20-30下，咁你先親咧就會避免咗你話腸胃道會唔好嘅影響咯。咁另外點解你要見到好多啲人譬如嚇少少醋啦？即係譬如佢哋點解壽司咧，佢會加醋啦？其實就係都係因為你啲一食咧都會都多啦，咁所以咧可能即係有少少醋咧就會幫助到消化。咁我哋其實即係你一個所謂 combination 你點樣去配搭食嘅時候，咁你會幫到你嗰個消化功能咯。係 Ivy， 你 mute 咗，你仲有冇其他嘅問題？興姐，係點樣？我想問下，可唔可以聽翻你啱啱上課嘅內容㗎？Lorraine 話會錄影咗，咁所以應該係如果佢哋搞掂咗咧，就會 send 條 link 俾大家。咁所以你哋如果發個電郵俾嘉怡中心嘅話，咁就佢哋整好咗之後咧，你哋可以聽翻咯。係啦，我發個電郵俾你就得啦，係咪啊？唔係你可以喺個 chat 度咧就會見到我哋嘅 contact information。咁我哋個電郵就係 info@gccws.ca。或者你可以上我哋嘅網站。咁我哋遲啲咧就會將呢段嘅錄影咧就會擺上網嘅。咁到時候咧你哋可以翻聽翻，係啦。OK，好。咁 thank you Ivy。好，唔該晒你，唔該晒興姐。唔該晒。好，拜拜。係啦，咁我諗今日嘅時間咧亦都差唔多啦。咁再一次多謝阿興啦，非常之knowledgeable， 非常之專業嘅為我哋提供咗好多嘅知識嘅。咁我哋下個禮拜4同一時間10點鐘就會有我哋今次嘅呢個健康講座嘅。咁多謝大家。咁今日嘅時間咧就到呢度啦。好，唔該晒大家。